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，今日帶大家去冒險啊，去筲箕灣配水庫上洞。話說咧，我早排咧睇咗香港電台一個節目喎，咁啊劉李林劉 Sir 咧就介紹咗一個配水庫上洞咧，就喺呢個筲箕灣嘅。咁你睇到咧呢個洞口咧有白磚牆加固嘅，其實比較喺防空洞嚟講咧就比較少見嘅，所以就想去探一探啦。咁個洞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喺柴灣興民村興民商場出面嗰站大潭道嗰度行上去咧，大概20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咧呢個柴灣興民村咧都真係好偏僻下。咁我會建議咧，你喺柴灣咧地鐵站咧，跟住搭啲小巴去興民村。咁穿過咗嗰個興民商場之後咧，右轉咧有個迴旋處嘅，跟住再靠右咧一直行上呢條斜路仔上去咧，就係大潭道嗰度啦。咁上到大潭道左轉啦，就一直向前行啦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啦。咁前面右邊呢，就有一條路呢上配水庫噶啦。咁港台嘅節目呢，亦都係由呢度開始影嘅。咁由柴灣地鐵站呢行路或者搭車過嚟呢度呢，大概都要4個字到5個字到啦。咁由呢度上去個洞度呢，就大概都係4、5個字到啦。咁沿住呢條路一直行上去呢，好快就見到左邊有個亭嘅。咁我哋穿過呢個亭呢，就可以開始上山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配水庫隔離呢條樓梯一直上去呢，條路都係比較濕滑，因為多樹蔭啦，有啲水啦，落完雨啦。落葉又多啦，冇人清理啦。咁行下水泥樓梯冇咗之後呢，就係即係好似爆林咁樣啦。咁條山徑都好清晰嘅，咁就係泥濘少少啦，可能因為落個雨嚟。咁行下右邊呢個鐵絲網呢，有個好大嘅窿，咁啊不如出去行下啲靚嘅水泥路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可以望到下面配水庫上面嗰個草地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轉左啦，靠住呢條樓梯一直上去啦。咁呢啲維修樓梯梗係好行過出面嗰條樓梯嘅，咁但係我哋行到最頂之後呢，一樣都係要轉左翻去頭先嗰條泥濘嗰條路嗰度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又再捐翻呢個鐵絲網出翻去頭先嗰條泥濘嗰條路啦。咁出到去呢，繼續轉右啦，向上行啦。路面係好清晰嘅，好多樹嘅啲樹根呢，捉實啲泥土咁，其實就有少少泥濘啦，咁但係都 OK 嘅。咁一路行呢，就一路留意下有冇絲帶啦。見到呢條黃色嘅絲帶呢，我哋就要入去啦。咁我哋離開呢條山徑啦，右轉入去黃絲帶後面嗰條路度啦。咁呢路開始呢，就唔係好明顯嘅。咁條路呢，都窄咗好多啦。咁啊唯有絲帶都唔多嘅呢度，咁唯有靠你自己隻眼呢，慢慢周圍望下邊度係似係路，邊啲唔係路啦。不過就好短嘅，呢度大概都係10零米到呢，就見到呢個山窿噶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配水庫上洞啦。咁 Max 你又話呢個有白磚牆砌住嘅，又話好靚嘅一個窿。咁呢，經過落咗山之後，翻到屋企再研究下，再睇翻 RTHK 嗰條片呢，其實呢，劉 Sir 呢，佢係喺呢個窿度走翻出嚟嘅，所以係同一個窿嚟嘅。咁企喺洞口呢度呢，好特別嘅，有一陣好涼嘅風呢，喺個洞入面不斷咁吹出嚟嘅喎，好似開緊冷氣咁樣，就好特別嘅呢個。咁循例講翻句啦，探洞有一定危險性嘅，請自人承擔風險啊。咁啊帶好你嘅頭燈，我哋入去望一望啦。咁呢個地道呢，洞口同埋入嚟呢都好闊落。咁左手邊呢個呢，似一個生咗鏽嘅床架，咁地下都有啲雜物啦，同埋比較泥濘啲、濕滑啲。咁見到呢，地下呢有條白色嘅，好似係水喉嚟喎，有啲水喺度喎。咁可能就係因為有啲水喺度蒸發咧、降溫咧，所以就不斷咁有啲好似冷氣嘅風係咁吹出嚟。咁呢度咧就地面比較濕滑啦，又有水啦，跟住又雜物又多啦。咁啊環境比較惡劣啲，所以我都諗咗陣好唔好入嚟。咁啊慢慢地咁樣行入嚟望一望咁樣啦。咁啊見到前面有隻蝙蝠，咁啊可能我嚇親佢咧，佢係匿咗喺上面嗰度。咁啊左邊咧就好濕滑，好似成條路都係水咁樣。所以咧，最後咧，我都係決定咧，企喺度照一照，望一望左邊有啲咩就走啦。左邊呢條路真係成地都係水，一定會濕腳。咁我翻屋企睇翻啲片咧，就估計咧呢條路咧就係通往劉 Sir 佢哋好靚嗰個出口嘅，即係嗰個好靚嘅有白磚牆砌住嘅好加固咗嘅洞口。不過好靚嗰個入口咧，真係揾咗好耐我都揾唔到條路去到，淨係揾到呢個又多水又多垃圾嘅洞。咁但係咧就估唔到咧，原來兩個洞係同一個嚟嘅。咁呢個洞呢，咁闊落呢，跟住規模又咁大呢，其實似係英軍起嘅多過似日軍起。咁同埋應該曾經俾人佔用嚟住過啦，咁所以先有啲水喉喺度啊，咁啊搞到周圍都濕晒啊，又多雜物又多垃圾咁樣啦。咁 Max 都係嗰句啦，希望政府做得更加多啦。好，咁出咗洞之後呢，我哋有咩地方可以去呢？其實呢，就可以去翻上面嗰條柏架山環山道啦。
咁啊行下或者落翻去頭先配水庫嗰度呢，行呢個引水道走嘅。咁我下一條片呢，就會講下呢個行下面嘅引水道，經過一條好靚嘅吊橋去筲箕灣，敬請期待啊！咁喺 YouTube 後台啲數據度睇到呢，睇我行山片嘅人呢，超過90%都係冇 subscribe 嘅。咁大家喺網絡上相見都係一種緣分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行山片，想跟 Max 一齊去發掘香港鮮為人知、神秘又好睇嘅地方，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遲啲我仲會出條片去講下油塘魔鬼山下面嘅地道， YouTube 上面應該冇人講過嘅，記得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唔係你就會錯過噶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